四寶出世已經5個月啦，但係到依家咧仲未起到名。咁啊，根據上一期視頻粉絲徵集名字咧，咁啊揀咗3個名出嚟。第一個咧就叫劉子月，第二個咧就劉子永，第三個咧就劉子君。大家俾啲意見啦，睇下邊個名比較啱，因為中秋節出世嘅。第二個咧就係一個月數問題啦。咁我媽咧就唔中意帶細路仔嘅，咁佢啊喺雲浮嗰邊又唔習慣新圈子，咁所以咧叫咗我外母過嚟幫手湊，但係我外母咧又捱唔到夜，咁晚上咧咁啊只能係自己頂硬上啦。有時收工翻嚟咧酒意未生，瞌住眼瞓嚟餵奶。咁揾個月數，咁年紀太大嘅咧又擔心太傳統，我老婆又唔放心。而我咧中意後生啲嘅，但係我老婆又堅決反對喎。問佢咩原因，佢又死都唔肯講，啊真係搞唔掂。後生都唔好咩？係咪先？年輕力壯又捱到嘢，而且有共同嘅話題，真係諗唔明。你哋話啦，係嘛？